Hello，大家好，Winnie 啊，今次又嚟咗惠陽嘅麗景國際花園酒店，今次介紹一間豪華大床房俾大家睇，請大家睇下喜唔喜歡先。今次住530號房，好，一入嚟洗手間啦，咁有膠拖啦，驚你跣腳，又或者落去游水都可以着嘅。咁洗手間就有正常嘅用品都有，好啦，洗手間啦。今次冇企缸，亦都冇乾濕分離，呢個係浴缸嚟嘅，咁可以浸浴啦，不過細啲。咁另外有一個手揸花灑，方便你唔中意浸浴嘅朋友就可以用花灑嚟洗頭啊、沖涼啊。不過行入去要小心啲嚇，因為始終都係浴缸。好啦，等毛巾嘅位置啦。好，呢度有個位置俾你等篋啊、行李啊都得。呢度有一次性嘅拖鞋啦，大床房啦。好，另外有個雪櫃，迷你雪櫃喺下邊嘅。咁呢個迷你雪櫃你就可以等你中意飲嘅凍嘢啦。咁因為佢有開嘅，因為有啲酒店係唔開，不過入邊係冇嘢嘅。咁有一個普通大嘅電視機啦。好，咁呢間房都比較多鏡，咁可以隨時方便照全身。咁有呢個免費嘅蒸餾水啦。茶包啦，佢嘅茶包啦係碧螺春嚟嘅，都比較靚嘅茶包。咁呢度可以叫 room service 嘅，因為樓下呢，酒店樓下有間茶餐廳，方便叫嘢食嘅。好啦，咁衣櫃呢都比較細嘅，但係就有2件浴袍啦，方便你着落去游水啦。好，另外呢邊有張茶几啦、sofa 啦，可以睇電視嘅。咁呢張大床房啦，咁呢個房嘅設計都幾靚嘅，夜晚黑應該仲靚，因為係夜晚黑嘅景象嚟嘅。係啦，咁另外呢間房呢都幾正嘅，可以望到個沙嗱呢度呢，總共呢。而家530就係 A 座嚟嘅，對面嗰個呢就係 B 座，都係呢間酒店嘅。對面阿朵呢都係呢間酒店嘅集團，呢個係 C 座嚟嘅，就比較高啲同新啲嘅。咁呢度樓下就係一個泳池啦。咁3座酒店呢都係可以喺呢個泳池度游水嘅，係啦。咁今日天氣都好好，游水都唔錯。好啦，呢間房價錢300蚊，喺 trip.com 度訂，港紙價錢連稅。希望你哋訂閱 Winnie 多啲，撳多啲 like，share 多啲俾朋友，咁 Winnie 就會拍多啲片俾大家睇㗎啦。多謝大家嘅支持，多謝，拜拜。